Hello， 今日我哋嚟睇一套吉大市中心位置嘅一個別墅，背靠我哋嘅石景山。呢度係我哋呢套別墅嘅一樓花園。一樓花園大概有30平方左右。跟住我哋鏡頭入嚟屋入邊睇下。依家我哋入到嚟樓上呢邊，入到屋企入邊嚟睇啦。一入門口你就見到一個好大嘅廳，呢個廳咧差唔多有100平方左右噶啦。呢個廳呢個位置係朝南，係一個中空比較高嘅，架空層有6米嚇。呢邊咧係露台，露台呢邊係朝南向。本身呢個業主咧為咗個視覺更加舒服咧，就將佢打通咗。呢邊係睇小區嘅。呢個別墅係純別墅區，所以全部都係啲咁高嘅樓，就好舒服，唔會壓抑，都舒服嘅。3層，我哋1樓就係一個大廳，2樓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同埋餐廳，有一個房間同埋一個衛生間。呢邊係餐廳，餐廳呢邊咧就係睇山景，睇我哋嘅石景山。廚房有個超大嘅廚房嚇，跟住我哋睇下我哋嘅公共衛生間，呢個係我哋公共衛生間，呢係1樓一個套房，公共嘅衛生間。都係向南睇我哋嘅小區遠景，跟住我哋依家去3樓睇一睇。一上到嚟咧，呢邊咧就係一個房間又得，做書房又得，都唔細嘅，都係睇山景嘅嚇。跟住呢邊仲有一個客房，都係睇山景，好安靜。跟住呢個係我哋一個大套房，入嚟呢邊係一個衣帽間，係睇翻我哋遠景呢邊。跟住咧呢個係我哋一個平台，3樓嘅平台，呢個平台咧大概有50平方左右。小區嘅一個環境。